抖音。我應該係俾人舉報啊！阿二玲你俾人舉報咗啊！二玲，我都覺得好無言啊！其實唔關你事啊，二玲。我哋都冇講過嘢，你應該俾人舉咗啊！二玲，唔知邊個舉你嘅二玲，我真係唔知道。咁醫生都話可以㗎，可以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個女咁就眼睇住佢死。你唔使喺度套路啦，我話俾你聽，傻都睇得出你個細女條命係好重要嘅，你個大女係一般般嘅啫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唔需要解釋啦，傻都係睇到出嚟嘅。點會啫？兩個都係我個親生女，係咪先？萬一調過嚟，就算我個大女係咁樣，我一樣叫我個細女一樣要捐俾佢。你個細女會唔會捐啊？兩個都係，咁對我嚟講係我肯定會咁樣做，唔使解釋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有時咧個身體啊講説話係好誠實㗎，你點樣遮掩都冇用㗎。咁唔通就等住佢等死咩？我都話俾你聽，你有個老公㗎，你等唔等死？我老公佢有好多病㗎，以前太過辛苦啦，有糖尿病啦，有高血壓啦，應該都唔可以㗎。佢成日都係食藥㗎。應該你先去睇睇先，阿姨你去睇睇先，因為佢60、70歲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唉，又俾人舉報啦。我俾人舉咗啊！倒數第一咪，我俾人舉嘅，我都唔知點解無啦啦屌，都冇出聲，啲人咋臨排住隊。唉，其實你哋入嚟聽咪入嚟聽咯。其實使咩要舉我嘅啫？我都唔明白你哋要舉我嘅，有乜好舉啫？入嚟聽咪聽咯，係咪先？暈死我真係咁好嘅一個直播間，係咪先？呢個直播間咧，雖然諸事八卦啲，但係咧，你即係點講咧？唔好咁樣啦，係咯，心地唔好啊，林峰。係啊。流量高你都唔使補嘅大佬啊！屌，大家都睇下故事係咪先啦？你唔好捐某啊乜嘢啊？呢個就係二玲嚟嘅啦。喂，我啊，嗰阿姨係咪喺度啊？唔知我而家練緊。喂，係啊，我上咗嚟。嗰阿姨我唔知邊個係啊？唔好意思嘥你1蚊雞，啲人又以為我上晒嘅。喂，阿姨啊，我靜靜地同嗰阿姨講一句我就落。阿姨啊，你有冇錢先？啊？有冇咩交底先？真係冇咩錢啊！冇咩錢嗱，你聽我講完先，唔好插嘴啦。首先你個女咁樣換嗰個又用好多錢，還有啦，醫翻好仲要賠好多錢俾人哋冇醫啦。佢今年先得27歲嘅啫。27歲又點啫？咁有一醫翻好，唔好嘈先。醫翻好佢又要賠錢俾其他家屬啊，賠呢個賠嗰個賠飛佢，賠成世都賠唔完啊！同你講啊，每個人都要為自己嘅犯嘅錯誤而埋單嘅。27歲好大個女，同你講。你呢個，你點解咁黑心㗎？佢27歲你就點解咁樣啊？你就話叫佢等死27歲。二玲，你信唔信啊？佢嗰條賠錢咧，佢呢個媽咧又會到時嗌呢個大女還噶啦，信唔信啊？又話佢呢個細女身體冇呢樣嗰樣噶啦，佢硬係一直以身體會唔好早產為藉口，講句難聽啲嘅呢個媽真係全世界人瓜最應該瓜嗰個就你。呢個我又唔講啦，因為咁毒。你點解咁黑心㗎？唔係黑心，你害死咗幾多人啊你？你從細到大你有冇愛過呢個大女啊？我兩個都係一樣㗎，點解唔愛佢啫？唔愛佢，我點解6歲帶佢過嚟鬼㗎？起早貪黑供佢讀書，係佢如果佢讀得到大學都可以俾佢讀，係佢自己成績唔好。你起早貪黑係為咗個大女咩？你唔係為咗生活咩？唔係咩？唔俾佢讀書咩？你係為咗佢咩？你唔使生活㗎？你起早貪黑你唔係為咗你自己生活啦？唔係，我自己唔係大女，你都係起早貪黑㗎咋？你都要揾人指㗎咋？唔通你攤上就唔使做啊你？我倒數第一咪千斤萬馬。咁一條人命啊，睇住見死唔救啊！就算外人都好。嗱，我駁你呢句。外人你會捐咩？唔係啩？外人都捐啊！呢啲咁偉大。係，佢響高速上害死咗咁多個人，咁人哋嗰啲咪人命咩？咁都唔係怪我個女啊，係咪？唔係怪邊個？怪你啊！咁我個女又唔識開車，我個女又唔識開車，怪個阿姨，嗱，你唔好講咁多啦。我同你講咧，咩人會捐腎咧？我啱啱已經話咗俾你聽啦。我愛你係可以愛到咧，我用我條命換俾你，我先會將啊。如果冇呢種交情，係絕對唔會捐嘅。我覺得咧有呢種交情都唔會隨便捐咯，除非刻骨銘心嘅咯。我哋嘅兄弟，我哋嘅姊妹，我哋嘅老公啊。譬如小賢係你嘅仔，咁你捐唔捐啊？捐。譬如係你細佬，你捐唔捐啊？就係咁樣啦。捐啊！我對我嚟講，我會捐啊。你聽我愛佢，好似愛我自己咁，我愛佢係可以，即係我條命可以俾佢嘅，嗰種交情係絕對可以捐嘅。但係至於你嗰啲咁涼薄嘅話，咁啊算數啦。你真係嘅，你講多都冇用。點解咩涼薄啫？有邊個親得過自己嘅親兄妹？遲早係咪先？自己嘅父母。你老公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大咁呢啲你都唔係話佢佢老公，我都話嗰個衰人。之前我都唔同意佢嫁俾佢，係咪先？你都唔會話。我同你講，群中你個細女都話大力啲咯，頂你個肺啊！我同你講，就算個大二玲媽媽，就算個大女救咗都好啦，佢以後個大女有咩事咧，佢唔會理嘅。佢覺得個大女係應份救佢嘅，救佢成家嘅。佢覺得大女係欠佢全家嘅。咁我係咪咁樣想啦？如果係救咗佢個命，係咪以後由始至終都係佢個細妹欠佢家姐嘅，係咪先？以呢條命，佢話得晒咩？你阿 Sam 哥嚟嘅，你係咪又改名啊？睇下我微信，你都睇我微信做咩？呢個叫呢個朋友。由始至終成個嘅悲劇都係你一手一腳搞出嚟嘅。你救翻咗之後賠錢又怕你賠啊！嗰個家姐，我係你嘅話咧，就應該唔聽佢電話啦，避開佢穩定。哇！你哋，我想上嚟，你哋等我每100年歸老之後。問下我點解你哋會咁樣咁黑心嘅？睇住佢先係得27歲。你係咪你叫我睇啊？Sam 哥睇住佢死嘅。阿 Sam 哥係你叫我睇定係邊個叫我睇㗎？我 Sam 哥叫嘅。阿姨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啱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老公咧走啊一世唔走，大半世。
唔得啊！今日好危險啊！講呢個話題，唔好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唔好出聲啊！連多個人上嚟啊！如果係你嘅，不過我包你講下，如果 cut 咗落去嘅，我只能咁乜嘢啦。你哋買啦，呢個薑茶抵到你爛啊，49蚊9一斤。我而家又唔想同阿妹妹講，我而家想同佢阿媽講啊。阿姨你喺邊度？阿姨，喂，我有冇啊？有冇連？我連咗有冇啊？魚油冇優惠啊！魚油冇優惠啊！喂，你講啊。姨，喂，係你好，阿姨。聽到啦，阿姨。喂，聽到未啊？聽到係咪啊？係。阿姨。啊，我講呢句説話咧就好難聽嘅，但係我都要講噶啦。你咁樣咧，嗱，第一你害死你個女，你就算你個女捐咗乜嘢俾佢，好翻佢都會繼續害人嘅。唔會㗎，唔會㗎，我會叫佢。先，你聽我講先，不如咧你由得佢，放過你大女啦，我冇嘢講啦。27歲女都唔識諗嘅咩？會呃人姐夫。嚟倒數第一咪。呢啲你唔係又咪全部怪我個細女㗎？我啲都唔能夠，但係你個細女都係成年人嚟㗎嘛。但係佢依家都係瞓咗喺醫院嗰度，係咪先？咁你覺得佢係咪自作自受啊？阿姨，你覺得佢？依家我只要做係想睇下救翻佢條命先咯。咁你救翻佢條命，你有冇咁多錢先？你點醫佢先？你醫院我叫人哋籌咯，嗰啲咩叫籌下啲錢，啲親戚借下。叫邊個？親戚借下。整死緊咁多人，唔係死緊咁多人，邊有咁多錢賠？有可以。唔好講呢個問題啦，又封咗我啦。咁你而家係上嚟想乜嘢啊？想你頭先想講。我就想睇下小賢，睇下幫我騙下我個女咯。阿姨，你女就算醫翻，我肯定要入去踩醫車嘅。撞死咗咁多人。唔係撞乜嘢屎啊！佢係乜嘢咧？佢係乜嘢咧？你咪高速上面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咁呢啲係我個女婿開車，係我女婿都死咗啦。哦，唔係你個細佬搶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女婿開車啊！係我女婿開車啊！咁你而家問題你冇咁多錢嘅喎，長貧難顧，你啲親戚俾幾多？每人俾200皮你咧。你好難到事。咁見一步行一步咯，係咪先？咁點啊？邊個幫你啦？問題係你鋸咗出嚟都要一筆費用㗎嘛？你唔好講個捐某啊。我仲有我細佬嘅，我有5、6姐妹，我細佬佢哋都有錢㗎。有幾多啊？能唔能夠幫到你咁多啊？後續咧？大女割咗字可以長期食藥。人哋有錢一定要幫你咩？好似屋企條村啲人啊，隔離㗎，可能一人幫啲，有人想辦法。戇居嘅。呢個懵嘅鬼嚟嘅死。你而家細佬請翻嚟㗎？喂。喂，阿姨啊，唔係咁簡單嘅，你以為全世界都人欠咗你嘅，應該幫你嘅，理所當然嘅。嚇？咁佢唔係，咁佢係咪先救翻佢一條命？以後人都會有錯，係咪先？以後或者就算佢入去又好，又點樣都好，咁佢係咪仲有咁年輕？咁我問你啦，咁啱先阿姐姐你係咪人哋個司機係咪入咗去？人哋嘅仔係咪入咗去？人哋嘅老婆係咪入咗去？喺邊度？呢個大女。我喺度，雖然而家姐姐，我而家真係好迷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啱先話人哋有貨車司機係咪入咗去？係咪入咗去交路？你我叫佢做牛做馬都要報答你㗎，叫佢會改㗎。佢就算入去踩二車，係咪？唔好再講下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有冇企喺我立場諗過我啊媽？你有冇諗過我啫？我以後點算啊？而家我而家問你啊，姨啊，你有冇諗過人？你有冇諗過咧？受咗傷嘅人啊，個司機有冇諗過啊？人哋何其無辜啊！司機係我個女婿，唔係個司機啊，係因為你肇事導致連環3某撞嘅司機啊姨，啱先你個女講咗啦，係咪有個貨車司機啊姨？有個女係咪啊大女？你講俾我知啊。係啊，仲有個人哋佢老婆同埋個仔都好無辜㗎，3個人啊。咁我問你阿姨，咁嗰啲人點算啊？阿姨，我問你嗰啲人點算啊？你個女醫翻晒藥費呢啲嘢。嚇？嗰啲都係咁我女婿都死咗啦，咁我唔知佢點處理啊？點處理啊？問題係如果你個女唔係咁樣去搶個風某向冇本嘅，咁會唔會導致呢啲事發生咧？你自己諗下喎。你個女都有責任㗎，你覺得佢有冇責任啊？救生佢條命咯，救生佢條命以後，咁睇下點樣。咁唔通就等佢就係咁樣眼睇。咁你救嘅，你叫邊個救啊？咁你個女唔願意救啊嘛？你點樣救啊？如果你救生佢嘅，咁你知唔知你個大女嘅身體情況係點樣？家姐救啦！唔好講捐漏神啊！捐唔好加個後邊個粉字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卡你落去。阿姨，你知唔知嗰樣整嘅話，你個大女要長期食藥㗎？而家咪捐咗就唔可以做重嘢嘅。唔好講個捐某啊！唔好講個後邊嗰個字啊！捐咗就得啦，唔好講其他啲嘢。如果唔係 cut 晒落去，嘥晒你哋啲錢啊！好啊！因為小朋友佢都要自己照顧自己嘅小朋友㗎。你有冇諗過佢嘅小朋友啊，阿姨？咁咪一係佢先救，咁佢就咁樣睇住佢細妹死咩？係佢自己報應嚟喎。你不如咁樣啦，裁員啦。眼睇就睇住佢死啦，本嚟可以救翻佢條命嘅。佢死啦，由得佢死啦！阿姨，你知唔知換咗腎啊？我哋條村有一個人就咁樣噶啦，佢都係親戚捐嘅。唔好講個咩腎字啊，姐姐再講，如果咪卡你落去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佢捐咗使咗成100萬排斥，一個禮拜都係驚咗啦，冇用嘅。到時候連你個大女身體都差。醫生話可以㗎，醫生幾時都話可以㗎啦，錢都係。你有銀就得㗎啦，你有銀就得㗎啦。你有銀就得㗎啦，阿姨啊。咁就係咁樣睇住佢死啊！睇我回放，我冇回放嘅，你自己搜索小袁姐姐直播回放就有㗎啦，好多人錄屏嘅，我呢個直播間。
阿姨你咪有6個兄弟姊妹嘅，6個兄弟姊妹都有仔女㗎嘛。唔係啊，阿姨啊，其實咧嗰啲你啲兄弟姊妹都可以查下噶嘛，點解你唔叫你啲兄弟姊妹咧？得唔得噶？喂，咁你啲兄弟姊妹都有小朋友咁嘛，個驗一下咪得咧。係啦，驗下咪得咧。咁有邊個親到佢自己親兄妹啊？佢自己係咪先一齊都係骨肉親情？呢個阿姨都係自己個家姐咯。咁你咪叫你老公去咯，你咪叫你老公去驗咯，仲親我老公唔可以啊，佢有好多高血壓、糖尿病，醫生話唔可以啊，可以肯定佢都會捐俾佢噶啦。咁冇辦法噶啦，你自己都可以捐嘅，你都係。我就係檢查過唔可以啊，可以我肯定捐俾佢啦。我咪自己出錢揾人捐啦。唔係啊，你咁樣啦，你等到有啱嘅腎某源啦，呢個可以維持噶嘛，係咪啊？有啲話而家唔使乜嘢腎仔都可以維持噶，係咪啊？撐尿道撐嗰啲尿喉。佢話唔可以啊，可唔可以啊？你要快啲覆我啦。唔可以啊，佢而家好傷得好嚴重。阿姨，我同你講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你個女係咪先咁陰毒？咁佢可能咧，你個大女捐咗之後咧，可能排斥咧，我覺得排斥咧，咁排斥佢仲死要釘得快，咁你又害咗你個大女，你明唔明啊？又嘥咗嗰個腎仔，嘥咗嗰個咩，跟住又累埋個大女。教咗乜嘢冇教咧？排斥就冇得救噶啦，錢又使咗。醫生都話可以，你哋又唔係醫生，點解你哋會咁嘅？咁你哋幫下我。醫生係可以話會排斥㗎。你哋又唔係醫生，唔係嗰啲排斥係要放入身體入邊先至知。排斥㗎，我睇你個女同佢都唔好感情啊，肯定會排斥㗎。呢啲排斥唔係醫生話事，呢啲要放入身體之後，身體會話你聽。唔係啊，因為人哋個人本來就排斥你個細女，係咪先啊？你而家咁樣嘅，呢啲都唔係屬於佢嘅嘢，梗係排斥啦。人哋都唔係自願嘅，你而家道德綁架，係咪先？不如咁樣啦，如果佢走咗嘅，如果你真係諗唔開嘅，你咪早啲咯，係咪先啊？大家。哇！你哋點解個個一個結果？呢個阿姨唔好道德綁架喺度。我嘅意思係你。不如你哋講啦，我講下啦，我有乜嘢啦？當你如果唔係阿姨，你唔好激動。我意思係乜嘢咧？我嘅意思係咁，俾你講啦，阿寶，我費事咧，我等下又俾人舉報啦。我想問咧，佢除咗撞到嗰兩嚿嘢，有冇其他器官有事㗎？我而家唔清楚啊！而家拆啦，你唔能夠講噶。阿姨咁樣啦，你等佢安心啲過埋下邊嘅餘生。如果你真係好掛住佢嘅，咁你點可以咁樣講嘅？唔係阿姨啊，我即係話俾你知，你早啲去陪佢。去，唔係，唔係阿姨啊，我係叫你去你哋有隻喺旁邊睇住你個細路。我見你哋，我嘅意思係咁多人哋，我今日先去。唔好意思，我收聲係咪？咁我唔講啦，我唔係叫佢一齊瓜釘。好鳩煩嘅喎，真係越講就越亂，我今日都唔知做乜鬼。去醫嗰度多啲陪佢。係啊，多啲陪佢咯，陪咗咪得咯。我哋一聽到嗰兩個字就以為先得㗎。我冇叫人哋去瓜釘啊，咁抵死嘅真係。小燕姐姐晚上好。你好啊，小四。喂，你話醫治喺身邊啦，你嘅女作孽太深啦，無緣無故破壞3個家庭。係咯，俾人哋 cut 晒落去啦。咁就咪咯，我就試下上嚟同佢講，叫佢醫治喺身邊。多謝你328啊。等佢早死早投胎，早死早超生啦。嚟唔得㗎嚇！你呢個又話鳩柒我㗎啦。搶方向盤，害死自己姐夫，仲要害我。剛才嗰個姐姐唔知有冇講話嗰兩母子有冇瓜釘啊？邊個兩母子啊？咁嗰個姐姐唔係講話佢搶方向盤。有 ICU 啊！咁就咪咯，仲有個大貨車司機加埋毀咗3個人嘅家庭。係啊，嗱我哋唔好講啲毒話。其實咧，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阿姐姐啊，你諗開啲，不如順其自然啦。如果上天咧能夠咧有好生之德嘅，令到佢可以重生嘅，咁你咁咪睇有冇啲人咧願意俾佢咯，社會嗰啲。但係你話要自己大女咧，我建議呢個大女咧三思而後行咯。呢個大女亦都唔好連上嚟啦，因為講極你阿媽都唔會放手嘅。你阿媽淨係識得道德綁架你嘅啫。如果你阿媽話唔認你嘅，你就唔好認佢啦。你講啦，就係咯，係啊，但凡天有眼都唔會令你嘅細女好過。因為你自己都係一個媽媽，而家你為母則剛，你自己都有小朋友，你希望喺你自己嘅小朋友細嘅時候，你都希望佢身體健康陪伴佢長大，而唔係話哎呀，我而家我俾咗佢之後，我自己身體素質又差啦，我自己又艱難過啦。多謝晴晴，咁你點過先啦？係咪啊，小四？咁就咪咯。係啊。冇聽你媽講啊，千祈唔好捐啊，話知佢死，等佢早死早超生啦。封號嘅，唔好講呢個嚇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唔聽到啦，多謝。唔好連你阿媽上嚟啦，因為我 cut 線啊，成日都俾人哋話你阿媽真係59歲嘅陰公，係一個大關嚟㗎，今年。係啊，我真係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我而家真係好迷茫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我連到你上嚟咧，其實我都好想知道究竟佢有冇當我係佢親生女嚟嘅究竟？冇啊，真係冇啊！你問下人哋有冇啦，你唔信嘅。呢個阿姨你咪連上嚟啊！嗱，連阿 K K 啊，我落去啦。好嘅，你講下 K K 做咩 K K？佢就算救翻佢個細會都好啦，佢會面臨好大鑊嘅，得罪行嘅。係好大鑊㗎，你不如等佢安心啲啦。佢唔係家中小事嘅，佢咁嘅做危害公共乜嘢㗎？自人之死唔死都無奇係啊！你個細會坐車坐得咁有藝術嘅。我覺得都好陰功啊 K K， 我覺得好陰功嘅其實。乜神喺兩邊點樣撞爆咗2個神，撞爆一個又有可能啫，撞爆2個又真係好有藝術喎，撞得。所以呢啲都係天意，我覺得。
所以救翻佢都，我覺得佢面臨嘅係起碼冇咩歧以上嘅。係啊，佢一樣係違法㗎，佢係違法嘅，你覺得係咪？係嚴重為咩法？嚴重，因為佢屬於危害公共搶方向盤。係啊，姐姐，你救咗之後，你等於自己白冇咗個腎仔，然之後呢，佢餘生咧都係喺監倉嗰度度過，或者係咧打靶嘅。咁佢打靶咗之後，係咪又冇用啊？嗰陣係啊，首先救翻再判嘅，救翻再判，打靶佢係咩反嗰啲都要救翻再判，再仲要賠錢咧？係啊，你乾脆佢瓜咗就唔使。咁呢個我費事講啦，等阿姨咧又憎恨我噶啦，又話我毒噶啦。啱先阿姨先喊翻啫。佢一定有嗰個痕跡嘅預記錄，佢搶個方向盤嗰段佢先知嘅，咪但係佢唔係唔知道佢搶方向盤嘅話，咁唔係交通警察處理嘅啦，係刑事處理嘅啦。唔好浪費錢啊，唔好浪費國家資源啊，好唔好？嘥錢嘅啫。係啊，真係噶，唔好連佢上嚟啊！你阿媽，你唔好聽你阿媽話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累咗你個女兒一世啊！你自己都已經半世啦，你仲有小朋友可以走一齊走落去嘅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但係而家我唔知，如果將來真係發生咗嗰啲事嘅話咧，我唔知會唔會即係話大家。要唔要都罷啦，在乎呢啲嘢，仲在乎呢啲嘢做乜嘢？自己個老公又冇埋啦，好好地經營好你自己嘅鋪頭，好好地帶好你自己嘅女兒，好好地生活。養翻個女啦，係啦，養翻個女，揾到啲錢養翻個女仲好啦，係啊，教好個女，唔好搞到你個細妹咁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嚇。好，我自己又唔使你放。多謝你哋。媽咪，到底咩情況啊？呢個姐姐，阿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咧？呢個係我大女，真係我個細女嘛，而家出咗車禍，好嚴重，而家就話要換個腎，但係我檢查我就唔啱啊，所以我就想叫我個大女就真係睇下佢自己個細妹個份上，就想佢救下佢咯。點啊，姐姐你聽唔聽到聲啊，姐姐？啊，呢個大女你好啊，我而家喺度聽緊啊，我喺度，我唔知點解你哋聽唔到。我聽得到啊，你嗰度係咪冇網絡啊？你喺邊度嚟嘅姐姐？我喺屋企咯。你哋嗰度有冇打風啊？有啊，好大風啊，所以我喺個房嗰度，可能信號都唔係幾好。咁你講啊，呢個你老母話你想你救下個妹妹喎，咁又點啦？佢話係啊媽，我想問下你叫我連上小燕姐姐度，你話叫我想救阿妹，我想問下你究竟你點諗㗎？你有冇諗過我㗎？我係咪你親生㗎？究竟唔係親生，佢都唔會叫你啦，係嘛？唔係親生我都唔叫你啦，係咪先？係你先啱啊嘛，係你先可以救到佢啊嘛。係啊，咁你話叫我救命，咁你問下直播間咁多人，而家我連咗上嚟，你話我該唔該救一個破壞我家庭，同自己親姐夫上床，然之後仲搞到有埋身紀，逼自己家姐離婚嘅人，你話應唔應該救小燕姐姐？咁問題係你個心係點樣咧？你有冇當佢係細妹先？我點唔當佢係細妹啊？由細到大我樣樣嘢下下我都會讓住佢㗎，佢有啲咩嘢我有好食嘅我先分俾佢食，我點唔當佢係細妹啊？但係你覺得一個咁樣嘅人我應該救咩？阿姐姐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個係你大女嘅心聲嚟喎，佢話佢唔想救，就因為咧佢係破壞咗呢個破壞咗你大女嘅家庭啊，係點破壞法嘅其實？點解姐夫都勾嘅其實？所以你話啦，我同佢姐夫啱啱話事業有少少成就，佢就話你話咁多男人唔揾你，點解要揾我嘅老公啊？係咪先？係咯，點解嘅問題係？阿姨你知唔知㗎？而家你仲話叫我救佢，我都唔知你點開到口啊！你究竟係咪我媽嚟㗎？阿姨啊，我點唔係你阿媽啊？其實我對你兩姐妹都係一樣嘅，你兩個都係我親生嘅。點唔係當你阿媽咧？點唔係我點唔係當你係我親生女咧？我係咪咁多年嚟嗱？你6歲嗰陣時就跟住我改嫁俾阿翠婷個老豆，翠婷老豆為咗你想你讀多啲書，係咪？我知道翠婷嗰陣時係好多嘢做到唔啱，但係佢咧。佢細你7歲，佢係早產嘅，佢一直身體唔好，細嗰陣時係咪先？好多嗰啲細嗰陣時佢身體唔好，好多佢都唔識性唔生性，因為你都比佢大咗，你比較係懂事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就因為佢早產啊，由細到大，佢樣樣嘢都。